Hello， 大家好，我係飛龍。好啦，大家開始聽之前咧，俾個 like 我哋先啦。你哋每一個 like 咧，都對我哋好重要嘅。大家好，我係飛龍啊。咁今日呢條片其實就主要係 Kelsa 講嘅，因為手頭上咧就見到下一集啊，12位參賽者就揸住啊林子祥嘅歌曲啊，邊個唱邊首啊？咁如果單睇呢啲歌曲嘅名單啊，就係估啲參賽者成績如何啊？有冇揀錯歌啊？咁當中啊，事先張揚喎。就俾媒體爆晒黃渤啦，下集咧就攞99分啦。黃渤就唱這一個夜啦，咁所以啊，陣間係 Kelsa 會同大家分析下喺呢首歌裏邊啊，有咩因素啊，阿黃渤可以攞到99分呢？因為當中啊，連原唱者啊林子祥直頭俾滿20分啊黃渤，究竟啊黃渤有咩魅力咧，可以令阿 Lam 咧俾佢20分啊？嗱，喺呢個歌單裏邊咧，如果純粹睇啲歌曲嘅難度性咧，其實分分鐘需要你揀呢隻歌就去比賽啦，因為呢啲係小品歌啦，其實通常都比較蝕底啲啊。會因為咁咧，劉曉坤就比較容易俾人摟走咧啊，或者阿羅日軒啊，哇，佢竟然走去揀敢愛敢做喎，會唔會太睇得起自己啊？因為呢首歌啊，原本英文版啊 ，Nothing's Gonna Stop Us Now 啊，係男女合唱喎，係阿 Lam 本身咁勁咧，先可以一個人啊唱晒2個 vocal 去喎，因為本身個 range 都有翻咁上下闊啊。阿羅日軒會唔會太睇得起自己咧？揀隻咁嘅歌去唱咧啊！因為佢又唔似可以 handle 到呢一款嘅歌啊！咁所以咧，今日阿 Kelsa 咧就會同大家去分析呢個歌單啊，到底佢哋有冇揀錯歌咧啊？或者有冇邊個啊揀歌係揀得非常之啱啊？ Hello， 又到我 Kelsa 張飛去講下呢個中年好聲音第3季嘅話題啦，哇，好緊湊啊！嚟到最後12強啦，咁就個歌單咧已經出咗嚟噶啦，咁就係呢個唱林子祥嘅之夜啦。咁我老豆咧都係呢個林子祥迷啦，所以我好多林子祥嘅歌咧我都好熟嘅。其實咁我就對於呢個歌單咧，其實係有少少疑惑嘅。有啲人揀啲歌咧，我覺得點解會揀首咁嘅歌？啱佢唱咩？呢首真係最好嘅選擇咩？即係如果我揀嘅話，我唔會揀咁嘅歌俾佢唱咯。咁樣咁唔緊要，一陣講下有邊啲人係我覺得係揀錯歌嘅。跟住另外就係哇，黃渤被爆有呢個99分啦，咁就唱這一個夜，咁唱呢首歌點解可以攞咁高分呢？咁一陣都會講下，咁佢係第一個唱嘅，咁就好快就會講噶啦。係啦，咁樣咁睇下同埋我哋嘅張雨晨揀嗰首歌《誰能明白我》，係咪今次會有啲突破呢？其實呢首歌係好難走，即係點樣講啊？走一個安全嘅路線咁，一陣我都會講下點解嘅，係啊，因為佢之前唱歌都好多都係比較安全嘅唱法咁樣唱啦。咁但係我覺得呢首歌係好難好安全咁樣唱嘅，我一陣講下點解啊。好，我哋由第一個開始講就係呢個黃渤唱呢個這一個夜啊。咁嗱，我相信咧，玩比賽攞到一個高分，一個差唔多滿分99分啊，係咪先？係一定係一個元素，好大元素就係咩啊？有驚喜啊！一定係一個好有驚喜嘅一個表演。咩意思咧？就係應該係會出現一個從來未見過嘅黃渤。係啦，即係咩意思咧？你可能想像下李金海咁樣唱歌啦。其實李金海唱歌好聽，好講故事，好聽啦。跟住好有佢嘅風格啦，咁樣樣。但係你係 expect 到佢會係有一個咩嘅表演？譬如佢今集佢係第4個出場啦，咁啊唱呢個追憶咁樣啦。咁其實我唔知係咪第4個出場啦，應該話我有個 list 啦，就1至12啦，佢係第4個啦，咁樣係啦。我唔知個出場次序嘅其實，咁但係佢唱嘅追憶咧係會估到佢點唱嘅，其實大概估到佢會用一個咩方式去唱。但係黃渤唱這一個夜咧，我相信係會呈現到一個比較唔一樣嘅佢啦，咁樣樣。咁曾經聽過梅艷芳唱呢首歌啦，都非常好啦。咁會唔會好接近梅艷芳嘅一個版本咧？咁定係一個全新未聽過好黃渤新嘅 style？ 我估佢頭幾句咧，因為佢有個高音位嘅，第二句已經會唔會係拉得好慢好輕咁樣唱，跟住去到中間又好妖豔咁樣唱咧，即係有一個唔同嘅感覺，有個好大嘅轉變，跟住令到嗰首歌個 dynamic 好大啦，跟住
好放啦，因為睇到一啲片段佢唱咧係好個樣都變晒嘅，即係你可以睇下，我唔知阿飛龍會唔會 cap 佢嗰個樣，嗰個唱呢首歌個樣咧，你係未見過佢一個咁嘅樣嘅？呢個叫咩樣咧？佢呢個叫做係姣樣定咩樣咧？即係要嘅，即係唱呢啲歌係唔可以好正經、好斯文咁樣唱嘅，我覺得啱嘅，係做到嗰樣嘢嘅咁樣樣，係即係有啲歌係你要需要角色扮演啦咁樣樣，咁佢呢首歌都係需要角色扮演，會唔會個角色扮演上好有突破咧？咁樣樣，咁我哋就拭目以待啦咁樣，咁呢首絕對係有驚喜啦，咁都攞咗99分。不過喺佢未，即係如果佢攞99分，我相信係，但係我即係點樣講啦？呢首歌我唔覺得係佢最擅長嘅嘢嚟嘅，即係如果相比之前以往聽佢好聽嗰種我歌故我在嗰種好高音好近海豚音嗰啲聲咧，咁呢首一定唔係嗰啲嘢嚟嘅。但係呢首咧佢有個好處就係放嘅位置咧，係唔係太高音嘅，即係比較中高音啦，算係佢可以 handle 到嘅一個音域啦咁樣樣。因為佢放嘅聲咧，我覺得好高嘅時候咧，佢會有啲緊嘅。咁但係好輕嘅聲咧，佢可以去到好高音嘅咁樣樣。咁所以呢首歌係啱佢唱嘅，咁都因為放嘅位置唔需要太高咁樣，跟住輕嘅聲高啫咁樣樣，係啦。咁但係呢首又冇乜好輕好近海豚音嘅聲，應該係呢首歌唔會出現嘅咁樣。咁但係就係啦，咁攞到一個99分，咁就聽下佢係點樣唱啦，遲啲咁樣。咁跟住啦，呢個張雨晨咧係會唱呢個誰能明白我嘅。咁唱呢首歌咧，我頭先講過就係冇得走雞，就係咩意思？呢首歌咧係玩好多八度音啊，咩意思啊？有一可能喺第一段佢係低八度唱，但係第二段佢係高八度唱咁樣樣。咁變咗咧，佢個低音係會好，個音域會好廣啊！呢首歌佢喺低音嗰度，佢最難唱就係，我覺得反而唔係高音添，係佢好吟沉沉嗰段得。自彈自唱歌聲裏，夢想發光，懷自信我永不嗰度係最難唱噶啦，即係好難，好。不過係咁啱就係阿張雨晨嘅優勢嚟，佢唱低音好好聽，同埋好有嗰種韓式唱法嘅感覺啦，高音都係啦咁樣。咁跟住咧係啦，但係佢去到後邊高音爆嗰度，我諗緊佢會點樣去演繹咧咁，因為嗰度就冇得走雞噶啦咁樣。係啦，咁有啲期待嘅，係啦。咁我冇諗過佢會揀呢首歌嘅，即係我相信追憶會好啱佢唱啦。跟住或者一啲最愛是誰啊嗰啲咧都啱佢唱嘅。其實不過佢唱咩都得嘅咁樣咁講係咪先？即係佢唱好多歌都可以嘅。呢首歌我諗佢都絕對 handle 到嘅咁樣。不過冇諗過佢會呢首歌開始好似有突破咁樣，可能有啲難度嘅嘢會聽到喎咁樣。係啦，咁呢首歌我相信佢個編曲會比較簡單嘅，即係比較少樂器咧，會幾好聽，即係得個琴一開始咁樣，得個琴，跟住好講嘢咁樣，啲低音好出好靚，做到一啲。因為當我講下啦，就係因為當個小樂器嘅時候咧，你個聲嘅 dynamic 可以好明顯，但係如果多樂器嘅時候咧，嘈啲嘅背景音樂咧，你如果你做輕嘅嘢，你係會俾個伴奏冚咗，咁所以咧嗰個聲咧就只可以重，咁就好難做到一個好大嘅 dynamic 嘅。咁但係當我個聲得翻個琴嘅時候，你又可以大聲，你又可以細聲，你又可以好激動，又可以用下一啲好比較輕嘅聲都得。所以我覺得係應該係會一開始會比較輕啲，去到後邊都可能未必會好重呢個伴奏。嗱，我估嘅啫，我都係。好啦，跟住就到阿黃鄭俊仁唱呢個改變常改變。有啲意外嘅，我以為佢會唱海市蜃樓嗰啲，即係嗰啲難度高啲嘅歌。呢首係比較林子祥嚟講算比較即係中規中矩啲、簡單少少嘅歌，我覺得。係啦，咁就係咯，期待。不過佢唱廣東歌咧，係以往係有啲問題嘅，係啦，啲聲會比較扁啦咁樣。咁唔知呢一首歌會唔會暴露到佢嘅弱點咁樣咯？係，所以我覺得佢可以揀啲
扮聲啲嘅歌咧，咁會易啲嘅。即係如果我要好直接講嘢，呢啲歌改變常改變咧，係要好講嘢啊，好真誠咁樣唱嘅歌咧，咁你嗰啲有少少口音啊或者咩咧，就唔係咁好聽啊。除非你係李金海咁樣，係啦。咁啊，金海揀呢首追憶咧，就真係啱佢唱啦。或者佢揀人海中的一個你啊，最愛是誰啊嗰啲，其實都好啱唱。即係佢好講故事啊 storytelling 嘅嗰啲歌咧，都係好啱佢唱。反而要好多高難度嘅高音啊，或者因為林子祥好多好高難度嘅高音嘅歌㗎嘛，係咪？咁但係佢揀呢首追憶就好襯佢嘅，我覺得。好啦，跟住就到呢個陳子瑩揀千億個夜晚。咁呢首歌就係如果男仔嚟講咧係難嘅，但係女仔咧可以揀到一個合適嘅 key 嘅時候咧，其實又唔會太難。即係男仔唱如果唱即係阿 Min 如果佢唱翻原 key 係難啦，咁當然你可以降 key 啦，係啦，即係好似阿張雨晨咁樣，之前揀啲歌佢降 key 揀翻自己個 key 咁樣咧，都係會簡單啲嘅。咁男仔唱林子祥個 key 咧，其實好多人都唱得麻麻地啦咁樣。咁但係陳子瑩揀呢首歌咧，佢可以就翻自己個 key 咧，其實都唔會係一首好難唱歌嘅歌嚟嘅，我覺得係因為可以揀翻自己嘅 key 啊嘛。咁但係再次看你一眼，令到自願係咯，冇乜低音嘅，所以佢可以，因為如果譬如誰能明白我嗰種歌咧，係好難講降 key 或者升 key，因為佢個 range 就係擺咗喺嗰度，即係佢低音好低，高音好高。但係千億個夜晚可以揀一個合適嘅 key 嘅時候咧，佢係應該會唱得幾舒服嘅。咁陳子瑩我都相信佢呢首歌都會演繹得幾好嘅，係啦。咁聽下一個新嘅女版啦，冇乜聽過女仔唱呢個千億個夜晚咁啊，聽下啦咁樣。好啦，跟住就到呢個詹士丁丁咧唱呢個真的漢子，係啦，啱啦，即係啱嘅配搭嚟㗎啦，即係你一個鬼佬唱個真的漢子咁樣，係幾過癮㗎，係呢啲㗎啦。跟住係咯，冇㗎，你一定要揀林子祥嘅歌嘅時候，你要揀首中文歌啊，即係你除非林子祥唱過英文歌都可以揀嘅，咁你就可以揀其他啫，但係唔得㗎嘛，係咪先？都要真係原創嗰啲歌。咁就呢首真的漢子，咁就聽下詹士丁丁會點唱咯，咁樣咁相信都係一個鬼佬唱中文歌，你唔會 expect 佢會好有啲咩好正嘅效果，咁係純粹係因為鬼佬唱中文歌，跟住有一個係咯，有個驚喜咯，咁樣已經本身係一個驚喜咯。咁真的漢子咁做個真的漢子，不過有啲 rock 嘅歌咯，都啱佢唱嘅。佢呢首其實係算有少少搖滾嘅感覺嘅歌，都啱詹士丁丁唱嘅咁樣，同埋唔係嗰啲好高音嗰種咯，係啊，即係淨係要咬好啲字，係肯定啲咁樣，真的漢子啊嘛，唔可以做個真的漢子，即係唔可以咁 hea 咁樣啦。佢應該做到嘅嗰啲嘢，佢不嬲唱歌個位置都係比較前啦，係啱佢唱嘅。好，跟住就到呢個劉洋啊，唱呢個男兒當自強，係呢啲歌啦，即係第一次唱廣東歌啊，聽下劉洋，咁就期待下啦。咁都聽到佢嗰個聽到幾句嘅，即係喺啲採訪度聽到佢唱幾句OK 嘅，係啦，即係嗰啲咬字算係咁咯，咬到7、8成算係咁噶啦，即係冇唱開廣東歌已經算係咁。咁我覺得男兒當自強絕對啱佢唱啦，一啲要重炮啊嘛，一啲爆高音嘅嘢啱佢唱，唔係呢首就係海市蜃樓嗰種噶啦，係啦。跟住啦，就到呢個曹越唱呢個活色生香。呢個我覺得係啱嘅，即係女仔揀呢啲歌咧，係可以做到一啲，除咗一個，即係我成日講咧，你唱一啲抒情歌啊，一啲頭先誰能明白我啊，改變常改變啊，追憶啊呢啲歌咧，呢啲叫抒情歌，好典型嘅抒情歌嘅時候咧。如果你譬如曹越喺佢會知道佢個位置，佢如果鬥唱功咧，佢唱呢啲歌會瀨嘢嘅，即係唱抒情歌咧硬冚我叫做，即係同啲高手硬冚，但係揀活色生香就啱啦。點解啊？
活色生香就係唔係一首普通嘅抒情歌，你係要需要一個角色扮演嘅歌啦。我形容就係、又係一啲唔係典型嘅抒情歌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靠過另一個渠道，即係譬如跳唱係另一個渠道。咁呢首歌可能係我唔知佢會呈現一個點樣嘅活色生香啦，咁樣。總之就一定係一個角色扮演嘅活色生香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唔係硬冚啦，你係靠另一種唱法或者另一種味道去令到人哋覺得你係可以同人哋唱抒情歌嘅李金海冚過嘅咁樣嘅感覺啦。所以呢首揀啱歌嘅，我覺得係啦。咁但係都要睇佢表現個穩唔穩定啦，咁樣。咁你都知曹越有時去到呢個十二強入邊都係比較危險嘅人選啦，咁樣。咁所以就係啦，要聽下佢到時個發揮係點啦。咁跟住就到呢個趙俊成唱呢個最愛是誰。係啦，最愛是誰呢首歌咧，其實係好點樣講啊？好普通嘅旋律。係啦，即係好簡單嘅旋律，好好嘅歌詞，係啦，配好好嘅歌詞啦。咁你係要個人本身個 storytelling 係好好，你先會唱得好嘅一首歌啦。咁趙俊成，我覺得佢係唱呢首歌，我大概 picture 到係點樣嘅。係啦，我覺得會係一個好中規中矩嘅一個表現咯，就唔會太好，又亦都唔會太差咯，因為呢首歌係唔會有啲咩太高嘅難度去做到，好多人都唱到呢首歌，但係唱得好聽咧係非常之難，係啦。而我唔覺得趙俊成可以唱得非常好聽呢首歌，咁我覺得佢係一個中規中矩嘅一個表現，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唔係太期待嘅，係啦。好，跟住就到月晴唱呢個人海中的一個你。咁其實呢首歌咧我唔係好熟，我就頭先就可能聽過好少次，咁就啱啱聽咗一次啦。咁就比較又係比較抒情歌啦，即係比較你睇啲歌詞都見到好少歌詞，跟住好直接表達嘅抒情歌啦。我覺得有啲揀錯歌嘅，係啦，除非佢係想呈現，即係佢嗰時係好大對比，唱我真的受傷了，跟住突然間又唱一啲好 rock 嘅嘢咁樣噶嘛。咁但係其實去到呢個位，我覺得可以揀啲癲啲嘅歌。其實好多歌可以擺喺佢嗰度，譬如咩莫再悲愛到發燒嗰啲好似啱佢啲喎，即係或者總之一啲癲啲嘅歌，或者數字人生佢改咗一個唔同嘅感覺，跟住係發癲啲 rock 啲嘅又得。人海中的一個你咧，啱張雨晨嗰啲唱，即係啱，或者啱李金海嗰種唱法唱。月晴咧，單月晴就要期待下，唔知係點樣，係啦，即係未 picture 到。我最多 picture 佢唱翻我真的受傷了嗰陣嗰種感覺，唱人海中的一個你咁樣咯。所以就係咯，唔係真係要聽下，即係好少聽佢唱咁抒情嘅歌，除咗嗰陣時唱呢個我真的受傷了嗰種，之後佢比較 rock 嗰種係比較突出，係啦。一唱翻抒情歌會唔會又比下去咧？比起張雨晨黃渤李金海嗰扎，陳子瑩嗰扎會唔會比下去咧？係啦，要期待下。好，跟住就到呢個劉曉君唱分分鐘需要你。嗱，應該係會改編嘅，就係改到跳舞跟住有啲 swing 我估嘅啫，即係應該唔會。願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應該唔會咁樣唱嘅。哇！如果唔係你舐硬嘢我話俾你聽，劉曉君唱呢首歌，你已經本身嗰個唱功唔係咁好啦，跟住係咯。仲咁平揀首歌好，即係因為呢啲歌好平好似生日快樂歌咁樣嘅。在太空中兩人住，活到1000歲，都要得幾句嘅啫嘛，其實咁變咗
好難發揮㗎。你個唱功好好咧，做到一啲唔同嘅效果咧，你先可以唱呢一首歌。我估佢應該會跳住估㗎咋，我都真係唔知啦。呢個我冇睇嗰啲預告啦咁樣。我估佢應該會跳住，跟住有啲 swing 咁樣。願我會揸火箭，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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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噠，估㗎咋，係啊，我估咯，即係呢啲會比較合理少少咯。跟住就又係擺個樣笑樣，有啲跳有啲 swing 咁樣嘅感覺，我估㗎咋都係係啦。如果唔係嘅話，揦硬嘢喎呢首歌，佢咁樣，我唔知佢會做啲咩效果。如果佢就咁唱一首抒情歌咁樣唱，就好大機會係淘汰佢喎，真係。好啦，跟住去到羅日軒啦，唱《敢愛敢做》，哇，好難唱過呢首歌，好高音㗎喎。揾翻邊個唱咪好咯？揾翻黃鄭俊仁唱唔係啱啲咩？或者劉洋唱唔係好啲咩？得唔得㗎咁樣咯？我睇完羅日軒唱《敢愛敢做》，因為之前嘅佢唱戲劇人生啊，唱嗰啲歌咧都係比較穩穩陣陣，靠個慘情 layback 同埋free tempo 去製造一個層次感出嚟啦咁樣。咁但係做咗好多次，啲人啲評判都開始話佢唔可以次次都咁樣做啦咁樣。咁但係今次揀首《敢愛敢做》係咪嗱？一嚟第一個問題會唔會降 key 先？係啦，嗱咁降 key 都唔緊要，揀一個自己合適嘅 key 都係需要嘅，因為如果原 key 真係好難唱嘅，呢首歌好高音真係，仲要係比較即係我哋比較實聲、比較真音唱嘅高音啦咁樣。咁好多人都會覺得呢首歌算係林子祥比較難唱嘅一首歌啦，咁樣我哋唱歌人都好中意挑戰下呢首歌咁樣去玩下嘅咁樣。咁但係哇，攞嚟比賽啊，得唔得㗎？真係要聽下，係啊。同埋一嚟啦，嗱，唱唔唱到一回事啦，唱得好唔好又一回事喎。真係你比賽，你諗下嗱，你而家啲評判咧，佢哋都係比較有深度少少嘅，唔係話你做到嗰樣嘢就俾個高分你咁。你做到得嚟，仲要你一定同嗱一個男仔唱《敢愛敢做》，一定直接同林子祥比啦，係咪先？跟住你直接同林子祥比，你就哇林子祥唱到咁嘅水準嘅時候，你一定比下去喎。咁除非你真係唱一個唔同嘅《敢愛敢做》，即係改編咗咁樣咯。我又未諗到《敢愛敢做》可以點樣改編，不過係只可以諗佢會唔會改編咗咯。改編咗嘅話就可以一試。咁但係點解揀呢首歌？喂，羅日軒你之前唱嗰啲 layback 啊，或者free tempo 嗰啲嘅話，好多其實最愛是誰嗰啲啱你唱噶，不過唔知點解俾咗趙俊成唱下，係啦，突然間揀首敢愛敢做啊，好危險喎，我覺得會唔會 foul 你㗎？我唔知喎，我冇，即係其實有啲譬如劉洋嗰啲，我有同佢溝通啦咁樣，但係我就冇問佢哋個即係個進程嘅。其實我都想保持住一個新鮮感咁同大家講，我就冇話知道晒所有結果幾多分，跟住再同大家講嘅，係啦。咁所以我就盡量保持一個新鮮感，就係我冇問佢哋嗰個實際嗰個評語啊、評分啊，同埋佢哋有冇改編啊，我都冇問嘅咁樣，係啦。咁係啦，今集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期待下啦。咁聽日播嘅時候就知道佢哋攞幾多分，唱得好唔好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